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打單手反手。第一個重點，我哋要做 unit turn。反手做 unit turn 就好似正手做，所以我哋要好早做，預先做。咁見到個波埋嚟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做 unit turn 啦。第二個重點就係做 supination， 因為打單反個力量唔係從手臂而嚟㗎，打單反個力量係從腳、身體再傳到上手臂，再傳到上手腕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用手臂硬打咧，其實個波係打唔到㗎，有陣時會飛出界啦，或者 out of control 㗎。咁所以我哋最重要咧就係將個波咧俾翻個上旋佢。咁所以我哋做一個 supination 咧，將個波咧帶一個上旋，可以好穩定咁落翻個場度。嗱，而家我會打俾大家睇下我個單手反手係點樣打法嘅。留意我打波嘅時候，預早做 unit turn， 然後踏腳帶動上身，同時手臂外旋，借勢向前抽，咁個波就會有好穩定嘅上旋啦。今日個 tips 就講到呢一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